我想話勁好笑啦！當我攞翻呢個袋出嚟用，我以為自己唔見咗嘅眼鏡 Margiela 同埋 Gentle Monster 呢副眼鏡，就係因為我以為唔見咗呢副眼鏡，所以我買咗呢一副 Prada 眼鏡，但係一樣嘅兩副眼鏡幾乎一樣，所以而家我就喺諗緊帶邊副出街好。今日就係着一件喺Uniqlo 買嘅 T，呢件呢係 Dior 嗰個設計師嘅 collection。中間多咗個 V 字，但係咧佢啲質地真係 very good。仲有呢對耳環，跟住我媽同我妹以為係 Chanel， 但係其實係 Chanel 嚟。孭呢一個 Chanel 嘅 vintage 嘅包包，佢呢個係 AP 高達呢啲睇先啊。因為樓上係爆咗鹹水渠，但係冇得賠俾我，因為話係意外喎，我個知意外啦，黐線，邊個會鑿爛個鹹水渠嘅？究竟係啦，咁算啦，咁我就買咗一個鞋櫃，載翻啲鞋齊齊整整，唔再係鞋架咁樣嘅。跟住嗰啲 Chanel 鞋係好耐都冇着過，因為我都唔識講，因為有一對有啲直頭係抌咗，因為我着過一次，好似成萬幾蚊咧，但係佢前面嗰啲布已經染晒一笪笪嘅藍色，好核突噶啦，已經係，我都唔識講，抌咗啦，總之就咁，跟住有啲就係咁嘅狀態咯，即係後面係一笪笪色啊咁樣都還可以嘅，所以我就留翻喺度，但係我已經係好少再着 Chanel 鞋，通常而家都係着 Adidas。呢對勁靚，我之前咪買咗一對銀色嘅，跟住而家係有金色，但係要 Stock X 嗰度買咯。Stock X 大家知我香港冇嘅呢對，跟住又另外買咗綠色。其實我想買晒全部顏色，好變態。仲有呢對狗牙都 very nice 㗎，即係個底係狗牙嘅狀態。跟住呢個顏色都靚，呢對好似 Paris 買，因為頂唔順自己嗰個綠真係好核突。我將件恤衫扣咗個扣針。之前咧睇 IG 咧嗰啲外國人，佢哋好識玩咧嗰啲恤衫，跟住我就跟，幾好睇喎，咁樣又好似唔同嘅 style 咁。銀色嘅 Chanel sandals 已經着到個底甩晒，見唔見到啲腳趾印？咁咧而家咧就出發去尖沙咀。點解咧？我要去同一位叫做施姐姐嘅玄學家一齊拍片，跟住之後可能遲啲會話俾大家聽，我哋究竟講咩啦？今集咧其實都係講一啲玄學同民生嘅好奇問題嘅。咁之後咧，陸陸續續咧就可能會有啲感情問題啊、健康啊、咩啊、噼里啪啦啊，大家都好好奇想知道嘅嘢嘅。咁咧記住留意我嘅 channel 同埋 IG。咁咧今晚咧就會睇草蜢演唱會，耶！所以着到好輕便，跟住之後可以方便自己瘋狂跳舞嘛。因為我每一次草蜢嘅演唱會我都會睇，因為真係好中意佢哋啲歌，真係好中意蔡一傑啊！呢個就係我呢個通勤包，成日都用嘅 LV 包，真係熱烈推介。而家先推介，人哋出咗好多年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出發！而家去整頭髮，帶大家去一個地方，就係新嘅，我之前未拍過嘅，喺尖沙咀，係一個我識咗廿幾年嘅朋友，以前我去做髮型師噶嘛，咁佢而家就喺嗰度做，咁我之前都揾過佢一次整呢啲 highlight 噶啦，咁今次咧都係去揾佢做 colour 長我頭。因為俾人睇過八字話我真係唔好再染黑色同金色啦，咁好啦，我去整啡色咯。其實好似我覺得我有史以嚟未整過啡色頭髮，係咪呢？都係好淺色嗰啲啡紅嗰啲，我真係好少整。係啦，咁今日呢就會整啡紅色，係咪到我啲白頭髮？白頭髮啊！而家已經嚟到尖沙咀呢間 salon。我哋嚟到草蜢嘅演唱會，好近啊！我哋欄杆嘅側邊。係啊，Three in Love。永遠幸福這件事情啊，為何在情感中這麼多苦痛，可成到這麼失戀的情，認我一些。
整咗新嘅顏色，係咪好靚呢？琴日呢就係坐咗一個下晝去整呢個頭髮嘅，因為我之前係染咗黑色啊嘛，咁所以呢，我要漂走晒啲黑色，我先可以上到呢一個顏色。咁啊，之前直係兩忽色啊咁樣啦，咁我 friend 阿溫玲咧呢個髮型師呢，好犀利，跟住幫我全部啲 highlight 同翻後面啲顏色 join 翻之餘，而家係一體性。跟住咧，我老公咧話：哇，原來你都襯呢啲色嘅喎。其實我一世人都未試過染呢個顏色嘅頭髮。跟住最好笑就係琴日沖完涼出嚟，哇！點解你白咗？咁其實我哋個髮色都其實好影響我哋個皮膚嘅顏色㗎嘛。琴日睇草蜢睇到喊咯，唔知做乜嘢。跟住之後佢哋三個講完啲好感動嘅説話之後，就啲眼淚係咁流咯，自己就係咁走落嚟，即係。冇話，唔係話，我都唔知做乜嘢。即係聽到話啊，佢哋遇過啲咩意外嘅時候，阿蘇志威搭生死關頭嘅時候，跟住佢話閃過好多三兄弟嘅畫面咁樣。跟住佢哋話，如果有一日如果真係走嘅話，相信最多畫面嘅都會係佢哋三個。跟住之後就係咁喊，係咁喊。跟住唔知係咪點解人到於某一個年紀就會有呢啲感動咯，同埋琴日蔡一傑都講咗好多好鼓勵、好正面嘅説話，即係話佢呢個 cancer 令佢係要 move on， 跟住之後唔好怕咗佢，一定要勇敢面對解決，然後 move on 咁樣嘅。琴日都係好正啦，又唱又跳咁樣，又叫又笑咁樣咧。佢哋幾個咧，大佬60幾歲喎，點解仲可以咁跳得嘅？因為佢哋咧跳完幾首歌之後咧，又唱又跳之後咧，佢哋係唔會喘氣，跟住轉個頭又唱，不斷唱係咁唱咁樣咧，勁 respect 咯，超犀利啊！跟住其實我自己睇之前都仲擔心，會唔會佢哋體力唔夠，好似仲唱得跳得過上一次我睇草蜢演唱會咁，所以係非常之欣賞，係天生就係表演者，好開心啊！冇 miss 到琴日嘅演唱會，最好睇都係草蜢演唱會，全香港最好睇就係草蜢演唱會，係唔會有悶場。跟住之後，希望以後仲有機會可以睇到佢哋嘅演出啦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咧，我咧喺大陸咧買嘅一啲彩妝嘅，咁咧後面咧就係有啱啱晾咗嘅衫啦，呢度一好暖嘅衫。大家中唔中意呢個 background 咧？勁靚係咪？係啦，首先咧我就想咧介紹一個，首先咧我就想熱烈推介一個叫做 Judy Dore 嘅遮瑕。你睇下我咧呢度咧已經咧用到咧見底㗎啦呢個，因為呢個係我嚟咧遮一遮啲雀斑。我自從去完南美之後咧，啲斑咧深色咗好多，我已經好辛苦咧，每一日咧係咁咧做肌啊、搽精華素、飲 collagen 咧，真係淡咗嘅，但係都要遮一遮。其實咧即係深色咗好多，但係我老公係成塊面生咗好多唔同位置嘅雀斑，好彩我搽咗防曬，紫色嗰隻防曬咧勁正，因為佢搽完其實好多防曬，我之前轉過好多防曬，但係就點講啊？會用完用唔晒啦，跟住用下覺得唔好用啊咁呢一支防曬我用咗2年，用咗無限咁多支，搽完之後咧你會覺得好似好油，但係其實摸翻咧等佢吸收咗之後咧係潤澤咯，係啊，咁嗰隻我用開紫色嗰隻防曬，但係佢擠出嚟咧係紫色，但係佢搽上面係唔係紫色嘅。咁咧佢係最高嘅50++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想知道係邊隻嘅咧，我就再你哋再 IGDM 我啦。咁好啦，講翻呢一個遮瑕膏啦。咁咧佢咧幾多錢啊？40幾蚊。40幾蚊咩事啊發生？佢一盒裡面咧有3隻顏色，咁佢有2款唔同嘅顏色嘅。咁跟住點解我會覺得好用咧？因為咧我覺得佢好有水分，好保濕，即係唔會乾爭爭咯。唔知啊，呢個基本㗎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個價錢會呢一個 quality 嘅話係 very good。唔該，快啲去買。邊度買？莎莎有得買。咁咧我就用咗呢一個掃，我妹介紹俾我喺淘寶買呢一個掃去搽咯。
筆啲喺呢度，跟住整啲喺個手上面，跟住之後再逐少逐少咁樣整上去。呢個係對淘寶好正，因為我見到咧，好似喺香港嘅化妝鋪買呢啲鎖都成百幾蚊，咁呢個好似平，唔係好貴。咁另外就買咗呢一個胭脂掃咯，因為我而家用膏狀嘅胭脂膏啊嘛。阿 Fion 咧喺加拿大幫我買，香港冇啊，即係 Justin Bieber 個老婆出嗰個化妝品咧，叫咩 Rody 啊，係啊，唔知。咁咧今日就係暫時都係講大陸嘅化妝品先。仲有呢兩支 Color Key 嘅眉筆，咁咧我買咗兩隻顏色嘅。點解我會咁中意咧？因為佢一邊係眉 gel，跟住一邊就係眉筆，仲要係扁滴滴呢啲咧。因為我之前其實係整咗眼眉嘅，係人都知啦，喺 Tanya 嗰度整。佢而家個鋪頭搬咗去中環，好舒適，係啦，好方便同埋好靚啊嗰度。咁咧我不嬲揾佢整嘅，咁咧就 keep 得好好，同埋我自己啲皮膚係比較食色嘅，所以就好 long lasting 啦。即係個個人皮膚唔一樣噶嘛，係咪？咁然後咧我咧就想個尾咧長啲，咁所以我就會用眉筆畫長少少。咁加上咧而家咧個髮色咧真係咧，好彩我買定啲眉 gel 啫。而家個髮色咧係襯翻啲淺色啲嘅眉毛嘅，因為我本身啲眉毛係好黑噶嘛，咁我就會畫完呢一個眉之後，即係整翻少少眉呢一度尖尖地啊，咁然後就再用眉 gel 咧染翻我個眉毛冇咁黑啦。咁又買咗兩支，我記得買咗3支啊，知唔知去邊啊？勁平，幾十蚊，30幾蚊唔知。好，另外呢一個 Color Key 嘅眼影盤咧，亦都係 very good 嘅。咁咧佢會後面咧會教埋你咧邊一忽咧係做啲乜嘢嘅，眼影加深啊、高光啊、臥蠶啊、眼影主色啊，呢個眼影主色嚟嘅。跟住之後修容修容修容嚟呢個眼影加深，咁呢個眼影加深啊，呢個修容啊，呢個腮紅啊，同埋佢全部咧淡淡地咧就唔會好難控制咯。如果太深色一搽上去就咩事啊？呢個我就幾中意嘅呢一盒。呢盒係咩啊？03意式濃縮。咁另外咧仲有粉餅咧，其實睇咗好耐，決定即係要唔要買，因為我本身係用緊 Canmake 嘅嘛，Canmake 真係最好用噶嘛。咁我就唔知做咩屎忽痕，我見到試當都試下咯咁樣。咁但係咧佢都好用嘅，但係咧我都係覺得 Canmake 好用啲。不過大家如果想試嘅都可以試嘅。但係咧呢一個咧我真係搞咗好耐，揀咗好耐。呢個叫做 Marie Dalaga 瑪麗黛加野藤油焦特效磁效粉餅01嘅，我係用買咗。咁佢就薄薄地，容易擺喺手袋。係啦，呢個真係重點推介。呢一個咧真係咧，如果你哋去深圳啊、廣州 whatever 大陸，去到無印良品一定要買呢一個鉗。呢個睫毛鉗係超級好用，佢咧係發熱嘅。咁首先大家咪會見到呢個黑色嘅，咁佢撳着咗呢一個掣，佢係 Type C 嘅叉電嚟嘅。咁咧你撳着咗呢個掣啦，咁佢就會着燈，跟住呢一度咧就有個鉗啦。大家見唔見到佢慢慢變緊透明色啊？條膠其實佢係咧變緊熱啦，已經一遇熱咧就會慢慢變透明咁樣嘅。但係咧，勸大家咧夾嘅時候唔好咁樣夾，係輕輕咁咁樣。因為咧，如果咧太過大力整到佢太過大力夾嘅話咧，佢就會變咗90度角，即係唔係彎咯。咁你就輕輕幾下咁樣就夠啦，係啦。或者你試下輕輕夾一下，跟住睇下點，跟住同埋佢係超級持久啊個暖度，所以非常之推介，好似58蚊，黐線！下次我見到一定要買2、3個擺喺屋企傍身，呢個真係必須。咁咧，另外啦，我都想介紹下其他除咗大陸嘅化妝品，仲有呢幾支嘅台灣嘅唇彩，成100蚊港紙一支。咁因為我見到網上面咧有啲人介紹話不脫色嘛，今日買啦，勁快脫色咯！搞咩啊大家？搞咩啊？點解咁啊？我唔知啊，唔識形容啊。專之我買3支啦，而家好嬲，一搽咧食，專之好快佢就甩色。點解要話唔甩色咧？究竟咩事？我唔知。係啦，呢個係近期都係最愛嘅。
咁咧，我買咗佢嘅唇筆，有2隻顏色嘅唇筆啦。咁佢其實咧，如果你買深色啲，可以做埋呢一個陰影嘅咁樣嘅。我幾多支啊？係啦，我就係買咗呢幾隻顏色嘅胭脂膏，有淺色、有淺粉紅色啦，有玫紅色，跟住蝦肉色啊、橙色同埋深同埋啡色嘅。咁其實啡色我今日唔係，我今日係用咗橙色呢一個 Sunsock， 咁就係呢啲咯。咁咧佢係咁嘅，掹開佢咁樣啦。然後咧我就會用掃咁樣擦，跟住喺塊面度咁樣整下印下咯。咁有啲人就係中意用手嘅，咁就會整2下，跟住之後譬如拍咁樣。但我自己就本身中意用掃多啲，掃好似容易啲推開均勻啲，唔知好好用啊！呢個如果有朋友可能去喺外國住嘅，即係我見到咧，我撳去網站咧，佢基本上都冇寄嚟香港。跟住我就問阿 Fion， 因為佢啱啱前嗰排加拿大翻嚟，咁佢就去 Sephora， 我見到 check 到 Sephora 有啊加拿大，咁然後就叫佢幫我買翻嚟咯，咁樣咯。就係咁啦，其實佢嗰啲唇膏我都想試下，下次有機會睇下邊度有得買啦。香港如果大家知都可以話俾我聽嘅，但係咪會貴咗好多？個實體嘅代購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呢排就係用咗呢幾隻正嘅化妝品，忍唔住要介紹俾大家咯，就係咁咯。仲要記住，真係要搽防曬，唔好唔記得搽防曬啊！大家 OK。